今日帶大家睇呢度係官山水啱啱落地嘅全屋家私，好簡單溫馨，我真係超中意。3房2廳嘅簡約現代風，冇複雜嘅設計，亦都冇多餘嘅裝飾，簡簡單單，但係越睇越舒服。我哋係下晝入嚟影嘅，你哋可以睇到啲陽光照入嚟，俾人嘅感覺就係暖粒粒嘅。呢一刻，其實我就明白我哋點解費盡心思咁樣去裝飾呢個家呢？唔係要求幾豪華，而係諗住過自己中意嘅生活。其實我自己都做咗好多全屋落地，但係呢一套真係我嘅夢中情屋。佢唔張揚，但係俾人嘅感覺就係好踏實，好溫馨。你哋嘅感覺會唔會同我一樣呢？真係超舒服。喺珠海中山嘅想要全屋家私、全屋定製嘅朋友，隨時都可以過嚟麗人家居揾我。我係 Ada。